六方，數數下本來行落去㗎嘛，數數下已經轉咗條添。打風咪好咯，你又打風，嗰幾日打風你真係靚嘅。幾條樹，呢條橋80幾級啦，我都90。佢係冇燈嘅，有燈嘅就唔會望嘅，即係冇影相嘅。呢條幾多80啫喎？唔係咯，前面呢啲快幾多，我都90咯。你先100啦，先。係睇情況嘅啫。太平洋有個風形成咗啊！如果打風咧，你幫我望，打完風幫我望一望啊！望邊度？屋企咯。哦，OK。應該嗰個風應該吹台灣或者日本嘅，睇佢個勢，就唔係吹香港。未到㗎，啱啱就喺太平洋，未埋菲律賓嘅。特別的士咧，攞條船坐輪椅上去。要 book 㗎嘛？要 book 㗎，但係咧，佢都係睇佢 book 過，你 call 打電話去 book 咧，就收你70蚊 call 費。節奏仔嚇？喺街節奏仔。即係如果你即係遞手就唔使收㗎。但係喺街截唔到㗎嘛，你 book。總之咧，就一 call 佢咧，佢就收咗你70蚊 call 費，即係再加幾數。驚你唔翻轉頭，唔收你錢。唔係啊，其實係咁樣好啊。係啊，慳翻人手，第一慳翻你啲時間。你驚你唔翻嚟咩？你架車過咗去。你唔翻啊？你一定要出翻嚟㗎。我使乜兩邊一齊收嘥人手啫？我哋紅磡唔同啊嘛，走一個人唔走翻嚟，你連搭船添嘛。你紅隧過咗，你可以喺西隧過佢。